閂門，成架車靜晒。60剎停部車，水都唔濺一滴出嚟。雨撥開咗，架車竟然會提我閂窗。大家頭先睇到咧就係新款 Lexus 嘅 ES 內籠。咁點解一睇睇內籠先咧？因為如果單純睇個引擎咧，其實數字上真係唔係佢個重點嚟嘅，因為輸咗俾啲德國對手好多嘅。但係呢架車咧，其實精彩嘅地方正正就喺內籠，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好細節嘅設計，同埋一啲好窩心嘅設備咧，令到你用嘅時候感覺哇好滿足嘅。咁當然你有翻咁上下歷練，同有翻咁上下時間去慢慢捉摸，你先揾到佢呢啲嘅優點喺邊度嘅。ES250呢一副4氣缸引擎其實馬力係得207匹左右嘅。喺今時今日，大部分歐洲車廠都用晒 turbo 引擎嘅時候，207匹2005cc 係有少少偏低嘅。咁再睇佢個扭力25.2 kgm， 數字上好似 OK 啊。咁但係你再抄翻資料，其實佢同而家時下流行嘅1.3至1.5 turbo 引擎，德國我講緊差唔多，可能仲細少少。咁所以性能上邊，起碼數字上邊咧係一啲都唔吸引嘅。不過我都講啦，關鍵唔喺個性能啊嘛。呢部係入門版嘅 ES 嚟嘅，賣41萬幾。但係你唔好以為個設備就好少。首先佢一樣俾個8寸 mon 嚟嘅，不過就好似細咗少少。咁加埋個鐘喺側邊咧，好似以前大球場嗰個鐘咁嘅南華對精工咁啊。但係如果你買貴一個版本咧，有12點幾寸，掹到比較盡啲嘅。咁另外一個我覺得好正嘅設備咧，就係呢個自動冷氣座椅啦。因為皮椅你坐得耐咧，特別係熱天嘅時候咧，其實越坐越熱嘅，特別係背脊。咁佢突然間會着一層冷風咧，喺尾龍骨咁樣旋上嚟，哇爽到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嘅 Auto Start Stop 啦。咁佢唔似歐洲嗰種嘅，即係唔理你3721，總之就停啦。咁你用個剎車咧係可以剎到佢成架車停晒，佢都唔會熄引擎嘅。跟住咧個 mon 咧就會着一句嘢 ，Sir， 你係咪真係想停咗引擎？啊，當然冇 Sir 字嚇。咁你就可以摁到一下咧，佢先熄嘅。咁所以揸呢架車咧，我基本上係冇撳熄過佢個 Auto Start Stop 嘅，我覺得非常非常好。我揸咗7日，基本上每一個上車嘅朋友咧，第一句都話：哇，好大喎，籠好舒服咁喎。嗱 ，Lexus 真係好叻做呢樣感覺嘅。首先，佢個座椅嘅造型同啲皮嘅質感咧，真係好容易令人覺得係好舒服、好靚嗰種感覺。咁呢個亦都係真嘅。咁呢啲同德國車係有少少唔同。第二就係佢個空間又真係好大嘅。我而家坐喺呢個位，睇住前面個對角，哇！你使唔使咁遠啊？成張波台咁遠嘅？咁呢個空間已經好得人驚啦。再加上呢個腳位，亦都係好大嘅。其實如果當佢係老闆車咧，都唔太過分嘅。不過老闆車嘅車頂就好少壓到咁低嘅。但係如果你個老闆係個老婆啊、阿爸阿媽，我諗佢哋覺得你發咗達㗎啦。哇！阿仔你買咁大部車嘅，咁巴閉嘅而家。入到車廂，你真係認真去摸一摸佢啲嘢咧。佢某啲位係特別腍，某啲位又冇咁腍。再摸下佢啲皮、啲木、嗰啲搭吊咧，同埋嗰啲接縫咧，其實你發覺佢真係一架貴嘅車嚟。不過佢就冇而家時下同級德國車啲咁 fancy 嘅嘢，佢做得好紮實。普通人一行入去，你發覺幾靚 OK 啊，但係就唔會話哇咁得意嘅啲嘢，佢冇啊。但係佢啲嘢係做得好細，同埋係真係做翻呢個級數應該俾你嘅嘢，就係貴啲嘅嘢。好簡單，呢啲咁嘅紋真係要用一輪你先發覺，哦，原來佢呢啲係波浪紋嚟喎，個觸感係非常之舒服嘅。仲有呢啲 dial。有啲金粉喺個掣裏邊，同埋啲質感咧係似以前嗰啲咩咧？嗰啲高級嘅咩 Marantz 音響啊、山水音響嗰啲掣咧，即係你見到影相樓嗰種咧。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細節嘅嘢嚟嘅。而呢啲細節嘅嘢咧就唔係好堅力嘅，但係人哋俾個心機做嘅，大佬。提下大家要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最好撳埋側邊嘅鈴鈴，咁有新片嘅時候你就第一時間知道。
嚟到而家我揸緊嘅呢一代 ES 咧，已經係第7代嚟㗎啦，唔講唔知嘅。呢一代嘅 ES 咧用咗一個新底盤叫 GAK 嘅，其實呢個底盤就好似福士集團嗰啲咩 MQ 乜 MQ 乜嗰啲，即係總之係同一個底盤，但係可以伸長縮短，適合唔同大細嘅車。咁但係大家唔好以為佢同 Camry 係一樣啊嚇，因為 Lexus 一路強調佢嘅底盤雖然係 share 底盤，但係佢哋做咗好多嘢嘅。咁就以輪軸佢嚟講，呢個都長過嘅 Camry 好多嘅。另外就係佢喺啲隔音嘅物料上邊咧，係用得多好多嘅。咁我睇過嘅資料咧，就係講 ES 咧成個車底咧有超過90% 嘅地方咧，都係落咗隔音物料嘅。咁所以成架車係比較靜嘅。再加上佢前邊呢兩塊係啲隔塵玻璃啦，咁所以你其實成架車一行入個車廂，你都覺得哇都幾靜喎。不過當你真係揸嘅時候咧，你仲係聽到引擎聲嘅。但係我覺得佢配嘅胎好似係唔係太啱咯，因為我用咗咁多日，我都覺得成架車好靜好靜，但係唯獨就係胎嘅聲音真係比較多少少。冇幾耐之前我都揸過新嘅 Camry， 坐過新嘅 Camry 嘅，一坐我發覺呢架明顯係真係高級啲嘅。第一當然係個空間嘅問題啦，第二就係個噪音嘅問題啦，第三就係嗰個懸掛個喐動嗰個特性。呢架咧明顯嗰個行程係比 Camry 短啲嘅，但係正因為係咁，反而係少咗 Camry 啲太過多嘅浮動。廠方就冇講佢個懸掛嘅改動同 Camry 有咩唔同，當然佢都唔會主動提啦。但係我覺得咧，佢係幾刻意將呢架車嗰個駕駛感咧提高翻少少嘅，即係冇 Camry 嗰種咁疏離嘅。揸慣咗而家嗰啲歐洲嗰啲 turbo 或者 double clutch 波箱，或者呢啲好勇猛嗰啲自動波箱咧，咁跳落呢架嘅時候，你會有好奇怪嘅感覺，點解反應好似慢咗咁咧？係㗎，因為本身佢扭力已經唔係真係好似啲 turbo 引擎咁大，其次佢真係有1.6、1.7噸咁重嘅，咁25點幾嘅 kgm， 咁呢頭家都幾重負擔嘅。咁所以你真係踩嘅時候咧，你夾硬踩到去高轉咧，其實俾到你嘅回報都唔係好多嘅。反而你欣賞佢個中低轉咧，佢又真係扭力係幾好，加埋呢個波箱嘅運作，其實普通嘅市區速度行到812都夠用，但係就唔係好勇猛嗰隻咯。再加上呢副引擎其實踩到高轉嘅時候，個聲音都係比較嘈少少嘅，咁所以我又唔係經常咁踩得好高轉，因為覺得冇咁嘅必要，無謂令佢辛苦啦，係咪？咁你話轉去 Sport 係咪好啲啊？我唔係好覺嘅，好少少啦。咁個波箱轉埋 S 有冇好啲啊？好少少啦。仲有就係呢個8前速嘅波箱，咁比以前就多咗2個波添。咁個 gear ratio 咧會更加闊，所以一波係更加大，咁啊8波就更加細，我種咁嘅感覺。不過呢個波箱有一套幾好嘅系統嘅，就係佢一個逆壓操作嘅 clutch， 去負責管理一個波箱 lock up 同埋唔 lock up 嘅情況嘅。咁乜嘢叫做 lock up 同唔 lock up 咧？其實一般嘅簡單嘅自動波箱咧，就係一個冬菇嗰個 torque converter， 跟住佢都會有 lock up 嘅，但係要你行得好順嘅時候，先至會 bypass 咗嗰個冬菇嘅逆壓嗰個中介角色，就引擎就啲力就直接去幫下噶啦。咁呢個咧就聰明地自己睇情況咧，就盡快 lock up 嘅。有時候2波3波佢已經 lock 咗噶啦。所以如果你成日都大腳油大腳 brake 嘅話咧，其實佢反而係覺得唔知你想點啊。你會覺得個波箱成日喺度轉下轉下又唔係好喐，點解揸下揸下有啲似 CVT 嘅？其實唔係，因為佢有2套系統好緊密咁喺度做緊。好似而家我咁嘅 case 順住揸咧，其實佢成日都掹住嗰種力嘅，即係嗰種力係直接傳遞到去個轆嗰度嘅，嗰種感覺幾強嘅。所以如果你話 engine 嘅扭力低，係嘅，數字上係低嘅。不過佢加埋呢套波箱嘅操作喺日常嘅車速裏邊咧，你只要唔係嗰種急躁型嘅駕駛者咧，你好容易覺得幾滿意嘅成個反應，所以要識用咯呢部車。
最後一樣嘢就係油耗啦，我就做咗11.1每百公里，以而家嘅油計算，即係過6過7到1公里啦。呢部車我揸咗超過700公里，好唔好揸？我可以答你係好揸嘅，不過要喺用家嘅層面，就唔係喺玩家嘅層面，因為呢架車唔係真係玩嘅車嚟嘅。咁佢點樣好揸法呢？首先佢本身嘅車體係幾大嘅，亦都幾重嘅。咁但係你揸起上嚟呢，你唔覺得佢好笨重嘅？呢樣已經係以往嘅 Lexus 都唔常見嘅一種特性嚟㗎啦。其次，關於操控嘅所有嘢，包括軚盤啦、剎車啦、油門啦、波箱啦，佢每樣嘢其實都係令你揸得好順，呢個係佢最大嘅目的，唔係要你揸得好快。咁可能 Lexus 都知道呢部車本身個定位都唔係一啲快嘅車嚟嘅，佢寧願你揸得好順，好似油門同臂力嗰個踏板，好似有一個隔熱墊咁樣啊！你踩落去硬係摁一摁有啲感覺，但佢又彈翻少少上嚟。嗱，有反應㗎，唔係踩咗落去冇反應嗰啲嚟㗎，所以好容易微細地調校呢啲腳踏嘅重量，又唔吃力嘅。軚盤扭動嘅時候，你唔覺得好重好吃力，但係佢有重量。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精細嘅嘢，好似阿霆鋒嗰啲咧，哇審少少，係要咁樣磨先得嗰種咧，即係就係玩啲咁精細嘅嘢。咁呢種精細嘢唔係令佢跑得快，係要佢行得好順。只要你揸得有技巧，唔使好高嘅啫，你都可以揸到架車好平穩，好平穩。我自己揸嘅係棍波嘅 Coupe 嚟嘅，咁所以突然間跳上呢一個，咁當然空間好大啦。但係呢啲好明顯唔係我自己嗰杯茶嚟嘅。不過我揸咗咁多日呢，我覺得佢係有另外一套嘅造車哲學，我都衷心欣賞嘅。因為好多人揸車其實係求一個安靜平穩嘅一個運輸空間嘅啫嘛，唔係下下都要乒乒乓乓噶嘛。即係好似歐洲車，有時候佢俾咗好多新科技你，俾咗好多嘢你每一下 kick down 佢就乒乒乓乓萬幾兩萬樣嘢幫你喺度，總之就呢一下就俾晒你啦咁。但係佢咩嘢都係嚟得比較柔順啲，簡單到連剎車都可以咁容易控制到。你又可以停穩架車而唔騷擾車裏邊任何一個人，呢種係一種好微細嘅造車哲學，你未必欣賞。不過你用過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其實呢種係另外一套嘢，比較東方、比較禪嘅嘢。咁當然你仍然要速度嘅話，我都吹你唔脹。咁你買其他啦，但係你要舒服，你要我用部車，我要坐部車，呢部真係幾好嘅選擇嚟嘅。